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冷門口專家嘅象牙豬。咁我今日喺 OK 度咧路過咗啦，咁咧我就買到一盒煉獄狂火 X 啊！咁我哋而家嚟拆封睇下啦。呢度總共有30包。嚟呢度第一包，好全白嘅。咦？蒼艷印鬼。好全白，大家可以觀看得好啲。咦 ？AR 來電喎。嘅嘢嘅，就係呢個高溫燃燒器。好，好全白嘅呢個係嚟啦，噴火小火爐。花冇料，對戰圓形電腦牆，呢張咧係好黑馬騮啦，同埋黑夜魔人嘅。咁咧佢個效果就係雙方嘅備戰 Pokemon 咧都唔會因為對手嘅招式同埋特性嘅效果而被放鬆有啲條，即係多龍都穿唔到佢。而呢張花冇料 EX 咧，如果自己場上有火屬性嘅超級進化 Pokemon 咧，就可以喺呢個回合度咧，可以不限次數咁樣咧嚟填一粒火 N 嘅喺手牌度，淨係可以填俾備戰。咁即係配而家嘅噴火龍 EX 都係唔錯嘅。番茄蛇，同埋呢張啦，呢張白卡咧都係有啲唔錯用嘅。而佢咧，佢個特性就係如果喺個回合咧，如果從手牌進化呢張卡啦，咁樣咧你就可以用佢一次嘅特性嘅，就係將對手嘅戰鬥 Pokemon 混亂咯。吹火人火恐龍，漏咗你添，唔好意思啊。雙眉怪獸，對，噴火龍。OK， 好全白嘅。哇！抽咁多次，一張嘢都未出過。嚇死人咩！萊希拉姆神手，高溫燃燒器，
燃燒器。A 小火龍。蓋洛塞克特，呢張都有用喎。長毛對長毛巨魔係超有效。哎呀！夢妖魔 EX 嘅 SR。嚟啦，寶貝！鬥蟋蟀，噴火龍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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哎呀，中咗 SR 啦！唉，點解唔係噴火龍 SR？ X 小光，呢張都算一張幾有用嘅卡嚟嘅，但係我覺得佢係淨係對妙蛙花 EX 有用咯。但係而家呢個環境應該冇人玩妙蛙花 EX 啦，反正而家噴火龍稱霸環境。夢妖魔 EX。哎呀，中咗3包啫喎，唔緊要啦，開埋啦。好，睇下先。OK， 好嘅，全白。小火龍，好。好，咁樣就全部開晒啦。咁呢條片就到呢度，大家拜拜。